中意綠色嘅朋友睇過嚟，好多朋友話我冇識貨，今日就俾大家睇睇種水大色嘅江新健佢生成咩樣。第一件咧就睇呢個厚嘟嘟嘅大福瓜啦，有種水嘅福瓜咧，先至有一種嬌脆欲滴嘅感覺。呢件咧就好厚裝，你睇下光感幾好，裏邊其實咧有飄一絲絲嘅綠嘅飄花嘅，你咁睇係唔係滿色加種水，好有隨序感？咁呢種嘅大福瓜咧就好大氣噶啦。帶上身，如果中意收長少嘅朋友咧，就要睇呢一件啦。呢兩年咧，呢種長條型嘅器型咧，好受大家中意，特別係好高挑嘅朋友咧，帶上一件咁樣嘅福瓜，好幹練，好有時尚感。所以有時候福瓜呢個器型咧，我哋好多時都同錘形係相掛鈎嘅。簡單嘅線條嘅修飾，佢就可以將最靚嘅種水同埋顏色嘅一面呈現俾大家。中意一啲咧唔使咁厚裝嘅，咁呢兩件嘅顏色亦都好好睇。所以福瓜呢個題材我哋好多，呢件啦，呢件啦，仲有呢件因應唔同嘅大細做出嚟滿色嘅器型裏邊咧，打面其實係好多人中意嘅。俾大家睇睇我哋新做出嚟嘅呢啲滿色帶種水嘅吊嘴啲咧，帶上身咧，其實佢係好時尚，好顯年輕。當然綠色咧相對白色佢更加成熟優雅，更有閱歷。中意大氣場嘅就中意呢啲大件件嘅蛋面啦。嗱，你睇每一件都係種水帶落，光蛋面嘅呢個器型，你睇下大嘅好有份量嘅蛋面，仲有呢啲小而美嘅日常帶好精緻好大氣嘅，咁呢啲亦都係可以考慮。有時候細粒嘅呢啲咧，當佢種水足夠好嘅時候咧，佢真係好精緻同埋好貴氣。咁葉子呢個題材啦，咁好多朋友亦都中意嘅，無論大葉有成啊，亦都或者係覺得葉子咧有充滿呢個生命力啦，或者係上邊有一定嘅雕刻啦，令到佢更加之符合大自然嘅靚啦。所以每一片嘅葉咧都唔一樣，無論係呢種錘形嘅，或者係呢種正裝嘅葉，定係呢啲咧顏色非常之陽綠嘅大葉子，都值得大家親自去睇。咁當然綠色少唔到嘅就係呢啲巫士牌啦。巫士牌咧要揀咧厚裝咁陽綠嘅，而家已經好少啦。哪怕係細細一件，如果質感夠嘅，你日常戴佢亦都好有存在感。綠色嘅巫士牌，我哋呢度一直亦都做得好多。嗱，呢種嘅咁厚裝嘅圓夢巫士牌咧，早前咧係好興嘅，因為陳夢啦，因為佢嘅乒乓球嘅圓夢啦，圓形嘅巫士牌咧，而家亦都好時尚。但係要揀圓夢牌咧，亦都係要一定嘅厚度同埋佢種水夠，你先可以帶出嗰種質感。同樣葫蘆嘅呢個器型亦都好多人中意，好似呢件咁厚裝嘅啦，同埋呢件咁有種水嘅，仲有好似呢件咧係種水飄啲綠花嘅，好似呢啲嘅咁果綠嘅一啲器型咧，每一件都好唔一樣。仲有綠色裏邊好多人中意嘅題材就係如意啦。睇下呢個幾厚裝嘅種水加色非常之靚嘅如意，好唔錯。呢個就冰種嘅起光嘅個如意啦。成熟知性嘅唔少朋友都會揀如意呢個題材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種水又有色可以傳承落去嘅緬甸 A 貨嘅，不妨關注錢錢請翡翠唔柴慳。